做戲，畢業嘅時候咧，啲戲好屎啦，唔係好識搞創作啊，好多謝我哋咁多位前輩俾機會我哋，令到我哋去做戲，然後俾我哋可以有機會可以有呢個經歷喺呢廿幾年入邊一路學習點樣創作。然後我哋去到有機會遇到葵青嘅呢一個夥伴計劃，好感謝呢個夥伴計劃，因為呢個夥伴計劃令到我哋風車速劇團有資源去嘗試好多嘢，同埋有機會可以接觸到我哋嘅觀眾。當初我哋都唔識㗎，我哋唔知點樣去揾觀眾，我哋唔係好喺未好懂得演戲，未係好懂得創作嘅時候，我哋就要試下一路試一路試。好感激咁多位，特別係康文署嘅同事，當初俾呢個機會我哋風車速劇團，俾呢個資源我哋，令到我哋能夠可以嘗試有呢個機緣，有呢啲機會。然後我哋一路行一路行，行到而家，我哋亦都遇到好多台前幕後，所有陪伴住我哋嘅所有嘅創作人。估唔到喺呢個行業入邊，我哋做咗咁耐。呢個行業係有好多人付出好多創意、好多心靈、好多精神，然後大家都希望令到呢個行業可以蓬勃。一年越嚟越蓬勃啦，都好開心。咁好感謝有呢個機會，俾到呢啲機會我哋做我哋嘅創作。而大家都知道呢個係我哋最後一個 show 啦，雖則我哋未知道我哋幾時喺邊度做，未知道我哋會去邊，時間都未知，乜都未知。簡單講場開有個 QR code 攞去俾啲資料我哋一知道喺任何地方演戲、做戲，我哋即刻話俾大家聽。我相信有好多希望啦，我哋風車速劇團，我哋可以繼續喺呢個行業為呢個行業貢獻。我都講兩句啦。我講過兩句係即係T 恤仲有200幾件，因為演出咧聽日咧啲 T 恤就會變成蟹貨㗎啦。咁所以咧我哋雖然嚟緊未知幾時有演出啦，未知即係簡稱冇收入啦。所以你買晒 T 恤咧，其實我哋就可以交租啦。所以幫你買晒佢啦，唔該。出面有唔係㗎啦，其他嗰啲啲人啲所有都全部買晒，剩翻 T 恤啫。咁真係會幫到我哋好多嘅，唔買都冇所謂，因為呢17年嚟嘅陪伴，你哋入場已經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啦，多謝你哋。